聽講手提泵好多嘢都噴唔到，所以專登借咗 Hobby Mill 手提泵返嚟玩，試一試可以噴到啲咩啦。不過呢款好似係舊版嚟嘅，是但啦 ，Let's go！ 用膠巾試噴永遠都係會成功噶啦，因為唔使做表面處理啊嘛。所以今次我收復咗2隻比卡超幫手試色。上一集陰影塗裝分享已經係用呢隻泵噶啦，有興趣可以睇返啦。今次用比卡超嘅原因，除咗因為簡單易砌，仲因為佢有條劏開佢全身嘅縫繞處理。如果你未知無縫點做，又可以睇返之前嘅影片啦，或者咁彈出嚟嘅資訊顯示，直接飛返過去睇啦。比卡超無縫要做得靚，都唔係一件容易嘅事，尤其嗰條肥嘟嘟嘅頸，幾十秒就會睇完呢隻比卡超掃組。不過實際嘅完成時間都係幾分鐘內嘅事，反正都唔係主角。將條尾砌返入去，就即刻嚟睇下今集主要嘅裝備先啦。首先主角梗係要有手提泵啦。另外為咗可以加返一系列嘅配件，我買咗呢個水格，60蚊。要測試氣泵可以推到幾大氣壓，會加埋呢個氣壓計，同埋為咗方便噴筆可以放喺台面，加埋呢個夾台式嘅噴筆支架就掂晒啦。仲有支俾人彈多過讚嘅 R3 噴筆，呢啲就係今次用嚟玩測試嘅裝備啦。呢款水格好處就係一次過可以裝晒我要嘅嘢上去，又平。首先裝個氣壓計喺呢個窿度，再將水格固定喺噴筆支架上面。個噴筆支架都幾抵玩，100蚊有找。然後呢個接口位就係接返氣泵嘅出氣位嘅。點解要咁做？因為氣喉嘅接口係唔能夠直接接落氣泵度嘅，而我又想有個水格喎。不過如果唔需要水格或者喉，個泵都可以直接接上噴筆度嘅，視乎自己嘅需要啦。今次又要接氣泵，又要接氣喉，仲要接埋氣壓計，呢個方法應該係最方便噶啦。再將條氣喉接埋噴筆，搞掂。接好晒所有嘢，就嚟試下開動嘅氣泵，睇下有冇漏氣啦。喺唔出氣嘅狀況，大概會維持喺1.5 巴嘅氣壓，持續噴氣都可以維持到穩定嘅出氣量。就嚟冇電先會 feel 到佢明顯冇力。如果你問我個氣壓夠唔夠噴嘢，我只會答到你。平時我都係用1.5 巴以下去噴，咁噴開嘅嘢試嚟睇就真係好似無謂咗少少。所以今次嘅測試會噴啲我未噴過嘅油，就係仿電鍍嘅鏡面漆啦。如果試晒坊間咁多個牌子嘅話，應該會冇晒錢去買模型啦。所以我係咁意揀咗2隻。我真係第一次噴，所以驚驚地都用一啲呃人嘅膠羹玩一次先。噴完舊嘅黑，再噴銀角，你睇下幾鬼靚，反晒光，照晒鏡咁喎。見咁鬼簡單，就直接將舊嘅黑上喺比卡超上面啦。噴完睇落去，其實都幾有鏡面嘅感覺。咁乾咗之後，就高速上埋銀角啦。如果表面處理做得好嘅話，噴完會由霧面慢慢變返鏡面。見到咁嘅情況，我都二話不說，將第2隻都噴埋銀角。呢個其實係因為我第1隻好似成功咗，唔想試 bond paint 嘅時候炒粉，所以驚到噴埋銀角先。而呢隻嘅分別就係噴咗1層底灰，個底係光滑少少，出嚟嘅鏡面質素都係好啲嘅。用比卡超有咩好？就係想金色唔會有太大嘅違和感咯。銀角乾晒之後，接住嚟就上埋金角啦。聽講炒都係炒金角多，所以我真係好驚，啲油真係好貴噶嘛。噴下噴下就越噴越出事，嗰個鏡底上咗金角，即刻冇面晒。既然噴咗都冇辦法啦，唯有噴埋落去。比卡超身上嘅其他顏色就用透明油遮蓋噴，透明啡同透明黑白，仲有順便試埋赤角。噴完就咁望落去，都唔知叫成功定失敗。總之佢又反反地光，又同普通金屬色唔係好一樣，又鏡鏡地咁。
當佢成功咗一半先啦。喺一個判定唔到嘅狀況，唯有用另一啲散件再試啦。呢件係求其複出嚟嘅膠件。首先做表面處理，打磨到1000毫砂紙，平整光滑就 OK 啦。同噴比加超唔同，今次會先用黑底灰，噴完一層乾咗仲見到花痕，就再噴第二層。當真係見唔到啲打磨嘅痕跡，就 OK 啦。然後將兩件嘢分別噴舊極黑同埋 Bond Pink 嘅 Under Black。嗱，噴完就咁嘅，左手面係 Under Black， 右邊係舊極黑。你睇下幾咁光滑，幾咁出色。所以首先個定案係個 Boom 要噴到呢個程度係一定冇問題啦。跟住先嚟試翻銀角，我細心研究過個說明書，話要用28 PSI 薄噴鍍銀色，咁啱呢個28 PSI 就係1.5巴左右。所以我有咁薄得咁薄去噴啦，睇下個效果幾咁出色。見唔夠飽滿，又繼續噴多幾層搭落去，噴完都未乾，已經照晒鏡咁啦。個 Boom 噴唔噴到仿鍍銀？而家答到你啦，噴到。再嚟 Bond Pink 嘅 Bond Chrome， 呢支嘢睇落係灰色，噴落件度都係灰灰地。薄噴幾層之後見到灰灰地，但唔知點解又越噴越照鏡咁喎。鏡面漆呢家嘢真係有啲神奇啦！呢個時點都幾確定比卡超嘅鏡面係失敗咗，關鍵原來喺個底灰度。再嚟試埋噴金角同埋透明黃啦。先嚟金角，個說明話要用細一半嘅風壓去噴，咁而家手提泵嚟噶嘛，冇得調低，所以就咁噴啦。噴比卡超有咗一次經驗，今次一於繼續用薄噴嘅方法。點知真係越噴越霧，唔通金角就係咁樣嘅？如果係咁，隻比卡超都好似噴得幾好喎。之後噴 Bond Pink 嘅透明黃，官方解說係先薄噴咗，等佢乾一乾。咁佢就話到明俾你聽，係一定會霧面噶啦。佢咁講，我個人都冇咁驚，咁就由得佢霧下先啦。再大油噴第二轉，就會慢慢變翻鏡面啦。佢乾到咁白，要分2次噴，個心就真係定好多嘅。睇下佢噴完之後又鏡翻啦。呢個時候就諗，其實金角會唔會都係咁嘅呢？所以又拎翻件霧咗嘅金角件出嚟，大啲油咁樣瘋狂噴濕佢。真係吹佢唔脹，又真係鏡翻喎。兩件嘢乾咗就對比下。今集主要唔係玩鏡面漆，都搞到好似試緊油多過試緊泵。睇下個成果，真係照到嘢㗎，仲要好清晰添。個手提泵真係噴到嘅喎。最後試埋大家都認為粒子好大嘅星光金，都係嗰句，校唔到個風壓，咪就咁大油噴咯，冇乜特別，都係咁噴啦。啲粒子真係好大，但一樣噴到。睇翻個外形，同把剪一樣咁長嘅啫，非常慳位，重量亦都唔重嘅。220克左右啦。如果好似我咁要駁喉，重量就冇關係啦。如果直接駁噴筆，長期拎住就會覺得有啲重噶啦。另外就係續航力，插滿電長期噴，大概1個鐘左右就會完全冇力。當然可以長插住電噴啦，會唔會傷到粒電嘅壽命就不得而知啦。我就用尿袋換色洗筆嘅時候就會叉下佢，都基本可以持續1晚運作嘅。唔知邊 Q 個同我講手提泵呢樣又噴唔到，嗰樣又噴唔到，終於就測試完啦。都試咗幾款基本玩模型會噴嘅嘢，真係做唔到嘅，咪就係調氣壓咯。咁買個外置調氣壓嘅配件，又好似解決得到喎。有時噴少少嘢，開呢個泵都幾方便，又唔使開個大泵，噴少少嘢打咗2列氣落去，又要放翻啲氣。大陸嘢 OK 啦，日本品牌可能仲出色添。有空間或者價錢考慮嘅你，可以諗諗佢啦。
個泵都真係要還返俾人啦。如果你有嘢想我試，我都可能試唔到啦。不過如果真係有疑問，都即管發問或者討論，我知嘅嘢一定會答嘅。今集就嚟到呢度，幫到你嘅話記得 like、share 同埋訂閱埋 KT Hobby 啦。下次見。